嘅大肥豬，哇！睇呢嚿肥肉幾好，你見過未？點先叫做精選五花肉？咁肥嘅肥豬上面呢嚿隻肉咧，我哋要起咗出嚟，呢嚿咧用嚟燉湯先啱嘅。我哋呢啲咧就係肉囊嚟嘅。你唔好睇下呢啲有啲肥，但係咧呢個咧肥而不膩。呢啲400斤嘅大肥豬養咗有1年多先有咁大隻啊！哇！呢條咧就係肉囊，我哋用嚟做叉燒曬臘肉，係好正嚟嘅。到咗呢嚿2層肉，又叫貴妃肉啦，400斤大肥豬呢嚿貴妃肉係咪靚仔咧？無論用做薯煮肉片啦，用嚟炒啦，用嚟曬瘦肉乾啦，曬好似曬出梅頭雪花天花板呢個級別出嚟嘅，所以你要懂得識食呢嚿啊！好似個棉胎咁厚呢嚿肥板，我哋又嚟做咩咧？可以用嚟煎個豬油、炒個菜心，而且咧我哋可以做個冰肉包啊！或者咧，我哋做臘腸啊，肥肉都會挑選呢嚿肉嚟做嘅。到咗呢嚿五花肉咧，我哋除咗曬臘肉之外，我哋可以用嚟包粽，都係一流好正。最關鍵一點，我哋用嚟炸個扣肉啊，更加正。仲有呢啲泡泡呢啲，我哋都要切咗，咁樣先叫我哋精選五花肉。特別炸我哋嘅清水扣肉嘅朋友仔，中意食你又選擇呢啲咁肥嘅大肥豬炸扣肉先更加香更加好食。養咗1年多豬嘅，唔係幾個月啲豬啊！所以各位朋友仔，你哋想食靚啲豬肉咧，記得要挑選呢啲咁靚咁肥嘅大肥豬豬肉。怕唔記得朋友仔，記得要點讚收藏完每呢一條視頻啦！